喂，我喺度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呢度啊，泳池嚟㗎。嗱，各位阿哥阿姐，即係你哋咧就依家係叫咩退休狀態係嘛？但係其實你哋唔應該叫退休嘅，應該叫做人生嘅收成期。咁人生嘅收成期要點咧？就係要站在高處，然後一覽眾山小。呢個外邊嘅景你望下先，哇！嗱，拉近啲俾人睇，廣州塔啊，嗰啲咩珠江新城嗰啲咩天際線啊，嗱呢邊係啦，嗱哇，跟住仲要中信啊嗰邊啊都望到嘅，掂唔掂水先？嗱咁啊，樓下雖然啊有個內環喺度，但係咧唔嘈嘅，咁啊陽台位置啦，其實呢啲嘢都冇乜好講噶啦。嗱，你哋都係研究噶啦，係嘛？又話人哋暗啊，又話乜，又話差，又話咧啲天花啊跌晒落嚟啊咁樣。喂，咁多年個裝修都係咁樣，係嘛？冇計嘅喎。嗱，當年就係咁樣搬入嚟噶啦。嗱，呢間房咧就細細地嘅，咁啊佢一樓啊4間房。嗱過埋呢度啦，呢邊咧呢個工位，呢啲唔使問噶啦，都係全明噶啦。呢啲咁樣唔要噶啦，自己拆啦。咁啊呢度嗱，哇原來佢毛坯係咁嘅喎，當年毛坯係咁嘅喎。得唔得啊？收唔收貨啊？即係千禧年左右嘅樓，嗰啲裝修嗱就係咁噶啦。呢度哇呢間房大喎，嗱唔知點講啊，反正就係大。仲有個吧台，呢個吧台 Dry Martini 得唔得？樓梯底呢度仲可以儲物，呢啲細節位我哋要話晒俾你哋聽啊！嗱，樓梯底都係儲物嘅，咁功能區咧就仲爭個廚房，廚房喺呢度，個抽油煙機已經冇咗個咩咯，得返啲線喺度，呢邊都有噶啦。嗱，頂樓水壓可以嘅，嗱梯間環境咁樣，嗱3梯唔知幾多戶，咁重點嚟咯喎，上去，上到嚟複式嘅呢間房咧，呢間係咪房嚟㗎？嗱呢度咧就冇掣士多房咁樣，呢邊咧就主人房啦。呢個主人房咧，三邊落床，但係咧，你過嚟啊，英俊你過嚟。如果你瞓喺度，喂後面白布啊，寫個電字喺度，得唔得啊？哇！呢度你睇下，按摩池都可以揾到啊！嗱，講唔到嘢。嗱，再入翻嚟睇，喂，再出翻嚟睇，嗱，呢度仲有個泳池，若然你唔中意嘅話，養魚係冇問題嘅。嗱，屌你咩隔離屋啊？你睇下搭鳩埋個棚出嚟啊！真係誇張啊呢度，你睇下呢個位冇遮擋，成個海珠乃至天河啊！咩地方都望到啊！瘦狗嶺都望到啊！真係誇鳩張嗱，220方598，再見。